個生菜會我都係第一次食，但係聽講呢個係全中國最大嘅生菜會，呢度只係最少嘅一個會場啦。咁我頭先見到咧，沿路全部都係台，好誇張，好多人。哇，封路喎！我哋嚟嘅時候遲咗啦，佢其實咧下晝嘅時候有醒獅啦，跟住仲有啲儀式嘅。我哋今次咧，佢同我哋講咧，就主要過嚟食飯得啦。紅禮牌紅米酒，咁今日咧聽講仲有啲網紅嘅年度生菜會啊！佢今日咧係1000人宴請啊，在場咧會有1000個人一齊食飯。哇！坐呢邊啊！燒酒我飲得多，我未試過全場1000個人大家一齊飲紅米酒嘅。我哋睇下今日有咩餸食。我哋喺湛江食年例嗰種咧酸甜排骨啊！收到紅例牌嘅大佬啊，俾我嘅新年利是未婚先有得攞嘅，結咗婚邊有啊？大㗎！你睇後面。我第一次見到有人揮炮揮紅米酒啊！非常好啊！你睇嗱，真係幾得意。因為呢次我哋係茂名嘅嗰個標題係財神啊，財神啊！先愛散花，福報萬家，愛送福俾大家，大家齊齊嚟接福啦！攞生菜包住啲餸食，嗱呢啲叫生菜會就肯定會有生菜嘅，咁啊祝大家即係身材啊好意頭，好唔好啊？有冇人飲酒㗎？第二個你出場嘅，桃花源啊，花開成片紅當。唔客氣啦，食嘢啦。我一隻雞可以行出廣東啊，無雞不成宴啊！我哋夾個菜，跟住整嚿燒肉。第一次咁食真係。我已經感覺到我要發達啦！原來咧包生菜咧係攞呢一個包嘅，好似兒孫滿堂嘅感覺有。好多葱啊！可能想個人聰明啲啊！ OK， 收咗工啦，19880。係又見到順德嘅博主啦！冇停！鐘聲響起，有鐘聲即係廣州親戚有食有拎嘅啫。哇，係發財喎！要打包生菜。